佢係個滿分10分嘅朋友啦，但係你約佢出街，佢經常唔講，佢就放飛機咧。即係你打俾佢直情唔聽。喂，呢啲零嘅有冇啊？事後啦，佢出翻嚟，喂，都係都係有份。或者佢借咗錢你唔提，食咗飯你唔叫佢 AA，你唔提佢，佢唔會俾你。咁樣啊？你提佢，但係佢一定俾嘅。撇翻唔要放飛機嗰度。咁樣啊但佢？就好中意會同你傾偈嘅，如果你悶。可能5、6分咁樣啦。佢又中意同我傾偈㗎？係咁我中唔中意同佢傾偈㗎？攝期啦，少少啦。咁可能都係5、6分嘅應該。我唔同呢條友做6分。錄翻嚟睇下。咁高4嘅你。分係咯。好啦，咁如果佢係 Jason 咧？ Jason 佢咁忙，佢梗係唔得閒覆我 message 去街啦。佢你 A 咧，仲有 A， 仲點會 AA？點需要 AA 嘅？一定係我請水，一定係佢請你㗎啦。 OK。佢係個10分朋友嚟嘅，但係佢如果借咗你5000蚊，但係佢唔還咧？唔玩0分啊！唔還就0蚊啊！咁如果最後啦，佢都有還到1分啦。咁你睇下啦。 3分喎。如果佢係 Jason 咧？10分。佢係滿分朋友，但係佢有時約佢出嚟會遲到，不過佢會好誠懇同你道歉，係有原因嘅。咁快已經好乸憎啦，好啦，少少遲到啫喎。少少對唔住，係跟住咧有原因嘅。有原因，佢出嚟會道歉翻同解釋翻嘅。我諗到啦。你睇下佢個 range 到邊度先？你如果咁樣咧，如果咁通常都係5分到啦。哇已經5分，遲少少都唔得啫。好啦，唔係遲少少，你都遲9個字嗰啲，遲幾耐先？我話少少啫喎，少少即係遲5分鐘定遲50分鐘啦？ 5分鐘啦，5分鐘啦。遲5分鐘咁唔係遲，如果遲5分鐘。咁如果咁樣你，係啊，可能佢就唔中意 Jason 嘅。哇0分，負10分，冇咩7咯，7、8、7咯。好，你開嚟睇下。哇7嘢！如果係10分朋友嚟嘅，但係佢唔剃胡鬚咧？係胡鬚啊！睇下邊個咧？你總之你朋友嚟咯，佢有時唔剃胡鬚咯。 7分啦，咁你睇下， 8分啊！係啊。咁如果係 Jason 咧？梗係10分啦。呢個朋友咧十全十美㗎啦。出街如果係落雨佢唔記得帶遮，或者係有時係啦，佢覆 message 唔係1分鐘，係2分鐘先覆你嘅。嚇但係一定覆你嘅。係任何時間，但係唔會第1分鐘，可能第2分鐘先覆你。9分。咁如果呢個係 Jason 咧，10分。你個10分朋友嚟嘅，不過可能佢中意瞓晏覺啫。我嚟㗎喎。我嚟嘅。瞓晏覺9分。啱啊！係啊，真係啱，我好叻啊！但係如果呢個人係 Jason 咧10分，10分，10分。